呢度係港珠澳嘅大樓，去澳門同珠海嘅。而家啱啱坐到車頭，而家嘅機場。
哋去邊呢？我哋就去機場新開嘅領蛋店啦，無人㗎。而家我哋行埋去先。好啦，咁咧首先咧就要睇一睇呢一個大領蛋機咧，就係呢個打卡位啦。個個領完蛋都去呢度打卡。咁我哋而家睇咯喎，間鋪頭就喺呢度啦。咁咧第一個咧就係咕嚕咕嚕魔法陣，400億佢10算嘅，一陣間就話俾大家聽喺邊度，跟住訂幾錢啦。跟住呢個係手機啦，跟住下邊就係、我都唔知咩嚟嘅，跟住聽上邊喎，有好多領蛋㗎啦。咁呢啲領蛋咧，仲要係唔理咩年紀，都硬係有一個啱大家嘅。而家慢慢特別特價，呢個 Mario 啦，跟住就係紅本紅啦，紅本紅呢啲咧係擺喺個水樽度，扣喺個水樽，等人哋可以識別呢個水樽係你自己。跟住發夾啦，啱小朋友啦，實用嘅。跟住咧就係呢啲招財貓啊、壽司啊，就係擺水樽嗱，有圖示寫住擺水樽嘅，可以擺水樽。跟住 Hide X Japan， 哇！呢個都好貴喎，800yen 10算，即係80蚊啊。跟住呢個唔食㗎啦。超人，唔知大家有冇見超人嘅咧？跟住呢個就係跟路人啦，識得佢嘅就出賣咗你年紀㗎啦。跟住繼續都係超人，翻上去啦。相機都好 detail 嗰啲嘢，買晒個相機，一拳超人啦，一拳超人，跟住呢一個應該係哥斯拉啦。跟住蠟筆小新啦，跟住呢個係影模面嘅影模面，跟住之後呢度好多蠟筆小新。卡哇啦，又係蠟筆小新啦，跟住呢個蠟筆小新 crossover series， 跟住又蠟筆小新啦。李家超啦，實用啲嘅手錶着燈喎，跟住唔食哈利波特，跟住呢個
花衣秦學士，跟住呢個呢竹婆婆啦，側邊好難影喎。跟住就係龍珠，呢啲全部係嗰啲書，以前啲書嗰啲。跟住小英啦，都係小英。哇！嗰隻門我隻機咧，嗰隻機我就第一次見啊，上次。小英啦，呢啲係微縮公仔啊，可以擺喺嗰啲1:20嘅 figure 嗰度。你點都識晒？1:10嘅應該 ，sorry 啦。哆啦 A 夢啦。小英啦，呢個都係。我有個朋友話，如果有美少女戰士就好啦。呢個都係小英啦，小狼啦，呢個就係化妝品啦。唔知點解佢好中意整啲藥物喎，啲藥品入去。跟住呢一個咧，就係俾人哋啲蛋殼唔就劈喺度啦，環保啊嘛。跟住呢一格咧就係唱錢機啦，個代幣，因為佢呢度唔收現金㗎，咁咧就有呢幾隻嘅硬幣收，佢係10蚊啊，即係1個幣，20蚊就2個幣咁樣。支付咧。就有呢啲支付，佢完全唔收現金㗎。呢度寫咗啦，1:1。有咩啊？邊個 ？Really？ 邊個啊？呢個啊？有冇㗎？入邊得一隻啫喎，冇代幣。冇喎，要代幣㗎咩？冇嘢嘅，需要代冇嘢嘅入邊。你睇啱先，睇啱先。如果唔係我哋。龍珠嘅女角有冇睇啱啊？跟住你睇啱你唔記得叫你睇啱仲要睇下佢入邊有冇大膽喎？大家唔知記唔記得？你睇下有咩啱？又可以留言喎。佢而家出埋啲咧好實用，因為我唔知道係咪驚啲父母唔俾領啦。我估嘅啫。你得意？我係星之卡比喎。哥哥過嚟啊！高達啦！齋色嘅有冇人？齋色我以為夜晚冇多人。唔係啊，佢唔準咁大打哥哥㗎，唔可以啊！冇聲啦。女仔冇喐手㗎。Jelly and Tom 啊 ，Tom and Jelly。冇嘢扭嘅。我好中意扭波。我知啊，等佢冇嘢啱啊。好難影啊！我想要呢個咯。喂，依個車湯咪阿邊個啱唔啱玩㗎？哦。阿 Palin 啱唔啱玩㗎？有。翻西加啦，好嘛攞。星之加比，呢個幾靚。喂，呢隻啊細佬記唔記得？我哋上次拎嗰啲咧，係啊，入面真係有啲㗎。有㗎，假嘅掛住嘅。我想要呢個。如果而家有個金衫咧，有麵包超人啦。Samuel 都有㗎。呢個會着燈。所以話10蚊一男幣，男女女一定即係30老少都啱嘅。I object. Yeah. 唔知。
個應該係 Yoyo。呢度啦。哇！聖衣，哇，都好大粒喎！哇，都好大粒喎！呢個聖衣4種類，好 detail 啊！又話俾你聽前共後。我冇啲嘢。超人啦！啊，呢個公仔有2款。好啦，跟住之後就有。但係我唔食。得啦，3個。哥哥咧有冇睇到啊？即係 Mickey 紅筆嚟 Sophie。得一間嘅喺度。呢啲吹氣。哇！開一個就冇得選擇㗎啦。我買一個啫嘛。BB 啦。飛天小女警呢個就係呢個襟章機啦。跟住呢邊咧就特別啲嘅，嗱佢就教你如何點用八達通，因為呢度而家開始嘅機咧就係用八達通㗎啦，直接用八達通。嗱佢有俾 display 㗎，佢梗係要擺啲嘢出嚟，大家先至去領㗎啦。嗱跟住如果有咩問題，有熱線問添。咁我哋睇啦，呢啲機唔係平時我哋見到嗰啲啊，呢個應該係杯子，一領咧40蚊，咁就去呢個八達通度機撳呢個掣，撳咗之後，佢個八達通就會顯示價錢嘅啦。等我示範一次，呢個40蚊，我一撳就會顯示40蚊，呢度就可以領㗎啦。出嚟咧，你嗰張卡喺呢度出嚟，因為佢唔係領帶。我哋而家睇下先，小光，哥哥你有冇嘢睇中啊？小光啦，睇俾大家睇下啦。小光，我呢個嚟。跟住樓下係小光，呢度得幾部機係出卡嘅啫，因為咧唔係咁多地方有。哦，個背脊啊！黑色小。嗰個要你想要邊個？黃之杯添啦。哥哥，你想要咩？買你後邊呢個咩？呢個就係飛天小女警，我估都係背咗到乜嘢咩？跟住呢度係唔係，之前嗰個唔係哈利波特嘅杯墊啦，我梗係中意 Gryffindor 啦，我係分享我啊！又係杯墊。因為我唔好講分享喎，我中意自己食。呢個又係啦。原來有個 One Piece 邊啊 Really? One piece? 嗰度啊 One Piece 有冇蛋蛋入邊啊？I see, I see, I see. 有啊有，好大粒，扭啊幾多個啊？好大粒啊仲要。 Harry Potter. 幾多個啊？幾多個啊？ Harry Potter. Harry Potter。要幾多個？ This is my house. 哇十黑夫拍10個喎， Oh yeah。即係100蚊隻喎， You know I have a Harry Potter。係咪啊？ Harry Potter. 你扭唔扭就啊？成分頭啦。你講？ One Piece 個10啊。但係佢係卡嚟喎，卡我冇咩興趣喎。哦卡嚟。但係嗰邊有第二個 One Piece 咩啦係嘛？我見到嗰度有第二個 One 呢 Piece。個其實我對呢個都有興趣㗎。 3D 卡，3D 卡。我對呢個都有興趣㗎。有冇蛋蛋入邊？呢個我送呢個俾我朋友，我朋友好中意。我竟然我送俾你，你送俾你朋友？最貴嘅多謝喎。 One Piece，大家哇，我唔知喎，呢度10線即係10個啱銀幣啦，，即係有咯100 ，5個蚊幣，10蚊一個幣，50蚊啫嘛。睇清楚先，點解值得咁貴咧？日本嘅 feel 啊！
拍片睇咁多啦。